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會拍翻段細個啦，咁就介紹翻呢兩個嘅 figure 先啦，係啦，好細嘅啫，咁就係呢兩個嘅，係啦，首先呢個就係花樣嘅，放翻去嗰度，跟住呢個係小鳥啦，呢個係搖翻嚟嘅。咁就20蚊一次，我覺得係超抵噶啦。跟住就講翻一嚿膠水啦，呢嚿。咁因為唔見咗個，所以用呢個袋嚟封住佢啦。咁如果唔封住嘅話，會變硬。超好篤啦，好好拉嘅，就係呢嚿嘅，咁就封翻住啦。跟住就講埋啲雜嘢先啦，就係呢個嘅護手霜啦，係啦，就係咁嘅。Focus， 我買翻嚟一個60有盒㗎，跟住就係呢卷嘅 MT 啦，就係一個蝴蝶結嘅。咪係蝴蝶，跟住就有呢個嘅Hello Kitty 嘅 pet 袋，唔係呢個係嗰啲袋仔嗰啲啦，我都唔知點讀啊。跟住就有就係呢個水豚君嘅啲帽子，同埋呢個Wakuma嘅，跟住就係 Squishy 部分啦。咁就首先買咗呢個嘅彈簧歌 Squishy 啦，咁而家呢個彈簧歌而家儲齊1套噶啦，跟住同埋呢個嘅彈簧歌啦，跟住仲有呢個嘅日本嗰隻嘢啦，我都唔知，係啦，都好靚啦呢隻就，跟住仲有呢個嘅水豚君，呢個係同人交換 Squishy 㗎，跟住仲有呢個嘅車厘子，有 tag 嘅，好 Squishy 啦都。跟住仲有呢個嘅 Sammy， 跟住就最後就係呢塊嘅牛魚。咁我其實已經買咗一塊啦，呢塊係想同人交換嘅，係啦。如果有原味士多啤梨香蕉味未開過，同埋 Loquest Loaded 包都可以同人交換嘅。呢塊都係全新啦。跟住就壓軸登場最後一樣嘢啦。咁就我清晒呢啲嘢先啦。咁就係呢個嘅小鳥嘅呢個好細嘅 figure 仔啦。咁呢個係我嘅生日禮物嚟嘅，係啦，就係咁嘅。咁我就下次拍片再 show 翻出嚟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呢啲嘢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呢啲嘢，咁記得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啦，拜拜。